大家好啊！今日介紹呢個呢就係牛膀北芪紅棗湯。嗱，首先買1斤嘅排骨頭或者豬展都得，我哋出水先。嗱，出水呢用凍水出水呢就可以逼走佢嗰啲血水啊、污漬啊走出嚟。咁呢就煲滾佢，滾咗煲多5分鐘就熄火。咁其他材料呢就預備啦喎。北芪比較長，我哋剪短少少，全部都係浸一浸佢，等嗰啲污漬走出嚟啫。咁呢個湯水呢，加埋嘅好處呢就係排毒、健脾、去濕、消腫、舒緩便秘、補肝腎、益精明目、補中益氣。嗱，好好㗎。咁呢就嗱，呢個牛膀呢，我哋刮皮又得，刨皮又得。咁牛膀本身之前都講過啦，台灣人啊、日本人、韓國人平時我嚟做代茶，成日都飲嘅，或者我嚟煲湯。咁佢個好處呢就護肝腎啦，就排毒健脾啦，好多益處啦。咁我今日又係用翻牛膀嚟煲啦。咁牛膀帶少少寒涼嘅，我就加咗呢個紅棗同埋北芪，咁啊平和翻呢個湯水啦。咁牛膀呢，我就切咗佢一粒粒，浸開佢。材料呢，你可以參考啦，打咗喺度。咁紅棗同杞子呢，就唔使浸咁耐，紅棗就去咗啲核，佢就冇咁燥熱。咁紅棗佢又補血啦，補血氣啊。杞子呢，佢呢就明目啦，同埋呢護肝腎。北芪呢，佢呢就係祛濕排毒補氣。嗱，出咗水啲排骨洗一洗乾淨佢，咁其他材料呢，都係洗翻乾淨佢，浸咗之後去咗啲污漬，洗翻乾淨。咁牛膀呢，有啲香味，參嘅香味。嗱，蓮子參我哋搣咗出嚟，又係洗翻乾淨佢。咁我哋呢，煲滾咗煲水，材料擺晒落去。但杞子呢，就唔好擺節，杞子呢，就煲好個湯，我哋跟住後下嘅。煲好咗個湯之後先落杞子，煲滾佢，轉中細火煲佢個半鐘就得啦。嗱，煲好啦喎，差唔多，咁就將啲杞子落埋落去啦，煲多15分鐘，落少少鹽調味。咁呢個湯水呢，就好清甜嘅，落少少鹽又得，唔落又得。本身呢，有啲紅棗嘅清甜味，咁呢個做法呢，希望你中意，試下煲呢個湯水，介紹俾大家，都希望你哋中意。